真係收車嗰下係順滑啲噶嘛。嗰個順滑程度真係好舒服噶。同埋如果你要對架車有要求，你就感受到個低轉嗰個靜同埋嗰個定咯。真係你要對架車有要求咯。其實我唔係砌你招牌，佢嗰個分嘢你冇要求嘅人咧係感受唔到嘅。但係你去到6500轉嗰陣時候咧，你真係要夠分你至好玩咯。佢追住佢真係叫你行㗎，嗰6500轉一上落去，真係飆住架車去㗎。呢架係300cc 啊嘛？係啊係啊，我仲5年車㗎啦，行咗5萬幾公里㗎啦，加咗呢個嘢。同而家係個分別就係頭先你講嗰個。係好明顯嘅，收車嗰個，你落到嚟去解釋嗰個5蚊定原理俾你聽，你就會感受得到㗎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你低轉嗰度真係要有要求，你至感受到咯。即係如果你對架車冇要求嘅，你覺得冇乜嘢，靜咗少少㗎啫嘛，定咗少少㗎咋。但係如果我哋咁多年車，嗰個定咗少少同埋靜咗少少已經係好緊要㗎啦。加上6500轉真係好好玩。頭先你去咗邊啊？行好耐㗎都。係啊，我九龍灣兜咗上曉道，咁梗係要爽下佢先啦。兜咗上曉道，喺曉道落翻嚟咯。如果唔係我搭唔到，你又玩唔到6500轉嗰個。係啊，你試下玩嗰個6500轉，你就真係 fit 到流啊！嗰個6500轉。咁當然你唔可以當佢係一部綿羊改做一部跑車嗰種感覺啦。但係如果你有慣常揸嘅時候，你會分別到嗰種感覺嘅係。非常好，多謝你先呢個。唔多謝，唔多謝。咁我真係嗰個感覺，我係攞翻晒出嚟話俾你聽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都想有人分享下呢種喜悅㗎嘛。加上個價錢，其實我負擔得起，我有呢種感覺，我覺得超值嘅，係超值嘅。唔係賣廣告啊，係超值嘅。你自己落嚟試下，你就知㗎啦。OK， 唔該晒。多謝你先。唔係啊，真係 OK 喎！佢6500轉我俾人嚇撚親喎。佢突然間叫你去喎，一路去喎。佢一爆上6500轉我嚇真係好好玩。